實係咁嘅。既然阿天樂都開咗個頭啦，咁阿四妹嘅缺點都唔再係咩秘密啦。佢自細咧就有呢個依賴人嘅壞習慣㗎啦。只不過咧，佢可能係屋企咧最細個妹，咁咧有咩事咧都係阿媽同我哋幾個家姐咧幫佢出主意，乜都幫佢做埋嘅。係咯。我又唔知點解咧，佢又真係有咁嘅命㗎喎，個個都中意幫佢㗎喎。嗱，就好似以前咧有個阿輝啊，係咪啊？佢都係好中意幫佢嘅手㗎。嗱，而家人哋翻咗佛山嚟，又翻嚟依賴翻我哋幾個家姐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之前咧唔理佢咧，就其實係想等佢自己解決自己嘅問題，就解甩呢個咧乜都依賴人嘅壞習慣。係啦，嗱，所以咧嗰日咧，你咪見到我將佢鬧到喊嘅。其實真係唔係因為我嫌佢做菜做得唔好食㗎，係因為佢喺嗰日之前咧已經揾我幫手，幫佢做咗一份私房菜嘅策劃案。點知咧佢就呢一個創投嘅網上報名表咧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填填？呢啲好普通嘅網上報名文檔嚟嘅啫喎，你自己填就得啦嘛。我好容易填錯㗎。呢啲咁樣嘅文檔啊，就係凡係識得用智能手機嘅人啊，都識得報㗎啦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從來都冇遇到過呢啲咁樣嘅網上報名喎嚇。咁又唔係，都遇到過嘅，只不過之前咧都有啲家姐幫我填㗎，我自己一填咧就填錯晒喎。不如咁啦，華女姐啊，你幫下我填啦。我嗰日啊幫佢填完份表之後咧，佢又話嗌我幫佢寫一份創投嘅策劃案喎。咁我咪嗌佢，喂，你自己試下寫住先啦。咁佢又話自己唔夠專業，係都要我幫佢寫。咁我 OK 啦，我幫你寫個初稿。咁跟住落嚟你可以自己完善噶嘛。點知佢又話唔得啊，驚自己如果寫落去嘅話咧會抄我件事㗎。係都要我繼續幫佢寫。哎呀，你越係幫佢咧，佢就越係乜都唔做㗎啦。係咯，講到底啊，佢就係唔夠自立。你越幫佢，佢越依賴人。哦，原來嗰一日啊，你哋見到華女咧鬧喊咗四嬌都唔出聲，原來係咁嘅原因啊！華女姐係四嬌嘅大姐姐啊，佢梗係可以鬧到佢喊啦。但係我係男仔嚟㗎嘛，我點鬧個女仔啫？明知佢有依賴人嘅壞習慣，我咪唯有忍咯。咁最尾忍下忍下，唉，咪忍無可忍咯。好啦，嗱，幫你準備好晒，燈光畫面咧都冇問題啊。咁我走先啦。利安哥哥啊，不如你幫多我一陣再走啦，因為咧場地嗰邊咧嗰份約咧，佢要我出呢一個場地說明書先肯同我續約，同埋咧嗰個租金咧可唔可以幫我傾低少少啊？但我約咗朋友出去喎，我再唔行遲到㗎啦。唔係咧，我自己真係搞唔掂咧，同埋咧我發晒公告咧，話直播間準備開播噶啦嘛。如果我咁樣嘅話咧，就失信於眾噶啦。你幫下我啦嚇！點解你少少嘢都唔願意做㗎？唔係我唔願意做啊，係我自己做就一定搞唔掂啊！你如果唔幫我嘅話咧，我衰梗㗎你幫我啦！唉，我真係好難接受有一個咁依賴人嘅朋友咯。我啲朋友啊，個個都好獨立，好有擔當㗎嘛。我哋咧都知道阿四妹嘅缺點係唔係好得人中意㗎啦，我哋唔會怪你嘅。咁你哋就幫佢糾正佢啲缺點咪得咯？要改啊，早就改咗啦。你人哋話咧3歲就定80，我哋次次都想幫佢改㗎，但係次次都唔成功。所以依家你哋就唔理佢啦。咁唔係點啫？咁啊唯有等佢自己醒悟咯。點講咧？佢都係你哋嘅親妹嚟噶嘛，有咩理由就咁放棄佢咧？一於咁啊，我嚟試下。你啊，哇！等佢到時咧黐到你實一實啊，你想揈都揈唔甩啊！咪係咯。嗱，你哋兩個怕麻煩放棄個妹，嗱你哋兩個咧又怕麻煩放棄呢個朋友，但係我唔怕麻煩喎，我決定一定要幫到底。佢哋都講晒，我咧都亦知道你有啲咩問題。唉，放心啦，佢哋個個唔撐你啦，我撐你。飛雁啊，有你呢個朋友真係好啊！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你都唔需要驚嘅。其實好多事情你自己都可以完成得到噶嘛。你啊，都唔需要再依賴其他人。嗱，依家咧試下自己咧填下表，再自己去傾下啲租金，唔好俾人哋睇唔起你噶嘛。咁我試下自己做嚇，不過
你要帶住我一齊做啊？吓？嗱，飛雁，你嚟幫我做，跟住我企喺旁邊睇住你咪得咯。如果我自己親手做嘅話咧，一定會搞禍晒㗎。你可唔可以唔好為自己懶揾藉口咧？我唔係懶，我係真係做唔嚟啊！我冇呃你㗎。咁我依家行開，你有自己咩都識做啦。飛雁，你唔好走啦！你今次真係唔可以甩我底㗎。第二次直播好緊要啦，即刻就要開始㗎啦。嗱，如果我再搞唔掂嗰個場地嘅續約嘅話咧，咁到時管理處到時又要嚟清場，咁我真係就直播唔到㗎啦。仲有啊，平台咧話要我重新上傳嗰個健康證明啦，仲有直播嘅食物嘅質保證明。佢話要搞好呢一個直播嘅生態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真係唔可以直播㗎啦。冷靜啲，你依家要諗清楚啊！呢啲事情咧都係你自己嘅事情，唔關其他人事㗎。唔係咧，我自己一個人真係搞唔掂㗎咧。我而家剩翻你可以幫我㗎咋，我求下你啊！直播就要開始㗎啦，飛雁啊！飛雁姐，下次直播咧，我究竟幾時開播好咧？啲粉絲喺直播間問我喎。我見你咧問咁多次都唔答我，自己啲嘢自己決定好冇？但係咧，我想你幫我，所以我先問下你意見啫嘛。嗱，四嬌啊，從今日開始，我諗清楚啦，以後啲嘢我唔會再幫你。但係咧，你唔係話過個個唔撐我嘅時候，你會撐我噶嘛？之前啊，個個都勸我啊，話你有依賴症，叫我唔好幫你，咁樣咧你先自己可以自我反省。我啊，我諗住想幫你改變你啊嘛，真係冇諗到你原來真係邊個黐埋你身啊！你又指意邊個幫你，自己完全咧放屁。我邊有放屁啊？嗱，直播啲嘢食又係我自己煮嘅，直播所有嘢都係我自己搞嘅，我冇叫你哋孭鑊噶喎。除咗煮嘢之外，其他嘅事情你全部指意人哋做，自己闊佬懶你啊！我係覺得我自己一個做得唔夠好，所以先叫你哋幫我手啫嘛。四嬌啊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為自己嘅懶揾藉口啦？我真係唔係懶啊！嗱，一開始個個一個二個話幫我手嘅時候，我放手去做啦，係咪？但係做到中途啊，個個都甩我底啊，搞到我兩頭唔到岸。朋友之間嘅信任究竟去晒邊啊？喂，四妹啊，人哋係朋友嚟㗎，幫你咧就係情，唔幫你咧都係道理嚟㗎。人哋想幾時退出咧係有自由㗎，你點可以道德綁架人哋㗎？好，外人可以隨時退出係咪？你哋係我親家姐嚟㗎，我有困難，你哋有幫過我咩？喂，你係咪牛皮燈籠啊吓？唔理你啊，係想激起你自強啫嘛。做咩你而家啊扶唔上病啊？係，我爛泥扶唔上病，我累親人累街坊啊！你哋一陣又話幫我，一陣又嚟指責我，由頭到尾都冇信過我啊！咁我依家可以點做啫？你哋唔幫我手，而家仲鬧我！好，我唔使再喺呢度篤眼篤鼻啦，我走得未啊？佢嘅情緒啊，有啲唔對路啊，做咩唔勸下佢啫？哎呀，你唔好理佢啦，你理佢咧，佢又黐埋你又指意你噶啦。咁係咯，如果連你都唔幫佢啊，成條昌盛街咧就冇人可以俾佢依賴㗎啦。咁等佢走投無路嘅時候啊，自己咪會反省咯。走投無路，佢會唔會啊自己唔識反省，而係諗唔開啊？啊？喂！哇！邊個掉嘅棉胎啊？咁缺德嘅？我仲以為係四妹添。唔好意思啊，原來係你哋嘅棉胎啊！你做咩高空雜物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啱咧收行李出屋企嘅時候，喺個陽台度唔小心手跣咗跌咗落嚟啫嘛。你搬晒啲行李去邊度啊？你哋都睇我唔順眼咯，咁我咪去啲你哋睇唔到我嘅地方咯。你做咩拉住我哋啊？哎呀，四嬌咧比我哋想象中啊仲要緊張啊！逼急佢咧，佢自己更加會去獨立啦。咁佢之後咧都唔會再依賴其他人啦，係咪？俾佢試下啦，好冇？包租公啊，你呢度咧地頭又好，租金又平，我有興趣租啊！
你一個單身女仔嚟租屋啊？我咧係私房菜廚師嚟嘅，咁近排又同家姐佢哋有啲拗撬，同朋友又相處得唔係咁愉快咯，所以一個人想出嚟住下咯。嗱，我身份證咧可以俾你留底嘅。哦，咁你跟我去街度做份出租屋登記，然後咧辦埋啲確認手續就得㗎啦。但係呢啲表咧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填埋，同埋你幫我辦埋咧？租屋登記表點可以代辦㗎？一定要你親自到場先得㗎嘛。唔係啊嘛，咁簡單嘅手續你都唔肯配合，啊，你係咪有其他目的㗎？冇啊冇啊，真係冇啊！冇，係咪啦咪啦？呢間屋我都係唔租俾你啊！你走啦你走啦。喂，網上填個表啫喎，咁簡單你都填得錯嘅，你眼鏡唔夠度數啊，就重新配過個啦。佢邊關近視嘅事啊？明明就係唔夠人醒目，辦啲證啊，連資料都搞唔掂嘅，佢就係唔掂。哎呀，四嬌做乜嘢？做乜嘢咁樣啫嚇？祝婆婆，我想揾間平嘅出租屋住啊！就係咁啫嘛，係嘛？啊，跟我嚟啊！去邊啊？去我屋企嚇，我地方大夠你住噶啦嚇，走走。咁租金點算啊？同我定喎，我唔收你1分錢噶。咁好？你啊，同你家姐嗌交嗰啲事啊，我冚啲都知道晒噶啦。你喺屋企住住先嚇，住到你同家姐嗰啖氣都落晒啦，你咪先搬翻去咯嚇。哎呀，你唔驚㗎，我好好相處㗎，住耐啲都冇問題。走，祝婆婆啊，你真係好好人啊！行啦。祝婆婆啊，你每次咧去街市都買咁多餸，同埋我每一餐喺你屋企食嘅餸，餐餐都唔同㗎喎。我今餐又唔同啦，係滋陰養顏湯，啱晒你㗎。祝婆婆啊，你真係好錫哎呀，梗係錫啦。行啦行啦。哇，係，估唔到阿四妹咧咁快又揾到個人嚟依賴喎。聽講啊，祝婆婆啊，包食包住咩都包㗎。睇嚟佢呢次咧想自立都難啊！哇！但係平時咧，祝婆婆邊有咁益人㗎？做乜對四嬌咧咁好心呢？真係奇啦！哇！嗰檔肚好似好新鮮咁喎，我過去睇下祝婆婆。睇。阿婉玲啊，咩啊？小龍要喺你嗰度住到開學前先翻嚟啊！喂，婉玲啊，即係咁2個月我冇人陪我一個人幾廿歲，我真係有啲驚㗎喎！喂，嚇？好啦，我知啦，啊係咁啦，唉。我咧私房菜廚師嚟嘅，咁最近同啲家姐又鬥氣，同朋友相處得又唔係咁愉快，所以我想一個人出嚟靜下咯。我身份證可以俾你留底㗎，福音。呢間屋我都係唔租俾你啊！你走啦。婉玲啊，係我啊！嗱，即係咁，我咧就揾到一個人，呢2個月咧就可以又陪我又照顧我嘅，係啦，咁你唔使掛心啦嚇，係咁先啦，係咁，拜拜。四嬌啊，祝婆婆啊，啲飯啊同埋湯啊我都煲好晒㗎啦，仲有廚房嘅衞生啊、房嘅衞生我都搞掂晒㗎啦。仲有你啲衫我都疊好晒，放喺床度啦嚇。四嬌坐低嚇。我啱啱睇咗下，我呢個老人卡咧，好似冇咩詞咁啦。一陣間你去嗰咩社區退休人員咩管理窗嗰度，幫我搞掂翻佢啦嚇。我呢一個診療卡係即係我下個年度咧就想換一個另外3甲醫院，咁一陣間咧你帶齊晒我呢啲嗱身份證影印件啊，咩病歷啊嗰啲咁啊嚇，去個新醫院嗰個辦卡資訊處嗰度去問下，然之後幫我搞掂佢啦嚇。哇！又要
完交接辦事又要辦手續、上傳資料，又要填表，咁多嘢搞啊！喂，你咁數嚟數去都辦到七七八八啦，係嘛？快啲去啦嚇！係啦，四嬌啊，我突然間醒起啊，嗱，廚房嗰煤氣爐你用過㗎啦，嗰啲火頭咧就時下大時下細咁。我問過你約師傅上門嘅話，要打電話俾咩嗰個爐具嗰咩官方網站，佢先肯派師傅嚟喎。咁你等陣辦掂晒呢啲嘢之後咧，就打個電話約個師傅上嚟整下啦。呢啲嘢咧，其實你自己打電話都可以約㗎啦。係啊，我邊度得閒打呢啲電話啊？若然乜嘢都要我自己做翻，我使乜你嚟我呢度住啫？真係。係啊，總之四嬌啊，即你幫我，我幫你咁係啦，係嘛？乖。熱杯牛奶先。哎呀，好煩啊！咁多嘢要搞，但係咧，我唔幫足婆婆搞咧，我又冇屋住。哎呀，真係你冇屋住都唔使搞呢堆嘢啊！哎呀，足婆婆，做咩啊，足婆婆？痛死我啦呀！足婆婆，你做乜嘢啊？我啱啱想再熱啲牛奶，我點一撻着個爐嗰啲火嘭聲啊飆上嚟，辣親啊！哎呀，我都一早叫你打電話約個師傅上嚟整個爐噶啦嘛，一味指意人哋咯，你搞到而家出事啦！咁你之前咪又係乜嘢都一味指意人，先搞到自己流離失所啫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帶你去醫院先啦，好唔好？但係我個診療卡，哎呀，診療卡呢啲嘢咧，去完醫院睇完病，我再幫你換，好唔好？好，嚟，咪住，我記得婉玲之前幫我買咗個商業保險㗎，即係我辣成咁樣，我諗我有得賠㗎。只不過佢哋話咧，要趯好多部門，要辦好多手續先賠得成喎。有好多手續辦，又要見好多人㗎。哎呀，好痛啊！死叫好痛啊！好啦，我幫你搞掂啦嚇。去醫院先。攞手提包。婆婆醫生話拆咗個紗布之後咧就好翻噶啦，係咪？哎呀，係啊！哎呀，嗱，唔紅啦！係啊，真係。哎呀，四嬌啊，今日真係多得你啦嚇，全靠你咧就陪我睇醫生啦，又陪我又交費啦，然後陪我攞藥啦嚇，最難搞嗰個咩商業保險啊咩之類，你都幫我搞掂晒啦！哇，一手一腳一個人辦咁多嘢，叻女嚇！即係之前咧，我又真係有啲唔得私心，我就諗住唔使錢揾一個人可以嚟照顧我，嚟幫我。所以我就使到你咧，揼咁轉，喂，真係對唔住啊嚇！唉，祝婆婆啊，其實你冇對我唔住，其實係你幫咗我啊！即我唔收你房租啊，幫咗你啊？唔係因為你冇收我房租呢件事，係因為你解決咗我咁多年嚟嘅心理問題，令我可以有信心去面對呢個社會。我幫你做咗咁多件事之後咧，我終於發現我可以唔指人啦！啊？唉，我啱讀完書出嚟嗰陣咧，冇乜社會經驗啊嘛，有啲嘢又做唔成，所以我阿媽同家姐咧就成日話我蠢過人，話我辦一件事就衰一件事，咁久而久之咯，我咪覺得自己真係咁蠢咯。哦，所以後來你就乜都指意晒人，乜嘢都唔敢自己做啊？慢慢咧，我就形成咗一個習慣，越唔去辦事咧，就越唔敢辦事。咁等啲人啊，以為我有依賴症，以為我懶。咁我又冇可能話係我媽同我家姐鬧成我咁噶嘛。直到你嗰日啊，辣親隻手啊，逼到我冇退路啦，所以頂硬上。係啊，
嗱，四嬌話時話啦嚇，即係做人啊，真係唔可以乜嘢都依賴人嘅，一定要獨立要自主㗎。若果唔係咧，就整下你就冇晒生活能力㗎啦。祝婆婆，你講得真係冇錯，我唔可以俾自己咁樣廢落去。你嗰日咧叫我做咗咁多嘢之後咧，我發現自腳一個人做嘢一啲都唔難嘅。就算做錯都唔緊要，只要肯改就一定可以得㗎。自此之後我就覺得我係一定得㗎。好嘢，叻女！放心啦，佢一定搞得掂嘅。嗰個咧餐廳嘅各種經營執照嗰個年審咧，我都已經全部搞掂，跟住攞晒翻嚟啦。仲有餐廳入邊嗰個爐具嘅檢修啊，同埋空調嘅保養咧，我亦都上網約晒師傅噶啦。仲有嗰個餐廳嘅美食單元評審咧，我亦都全部搞掂晒啦。你一個人辦晒咗幾個人先可以完成嘅事情喎，真係犀利啊！四嬌啊，你真係脫胎換骨啊！祝婆婆咧都同我哋解釋咗你之前咧依賴人嘅原因，我哋都明白咗，一直誤會咗你，所以咧你大人有大量嚇，唔好嬲啊！四嬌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四嬌啊，不如鬧翻我啦！我又唔會嬲嘅，如果唔係因為你哋之前咁樣逼我發啊，我又點會有呢個覺悟嘅契機啊？之前咧諗住一家人有嗰句講嗰句，唔好諗住傷到你自尊心咁犀利㗎。係咯，嗱，而家就證明咗你係我哋幾姊妹入邊最醒目嗰個。使乜講啊？我而家一個人咩都可以搞掂。咩話？你一個人咩都可以搞掂？我講明今日我請晒我啲親戚老友嚟食飯，你咁細張台點搞掂啊？喂，男人嚟㗎，幫手開張大台，開大台啦！唔使你嚟，我自己搞掂。哎呦，咁叻，咁啲糖有啲嘢咧需要人幫手啊，但係仲係要人幫手啊！記住啦，獨立咧不等於自大。